Hello， 各位你哋好，我係 Steve。咁呢一集咧，我就想講下高達模型。我都知道好多朋友咧嚟到日本咧都會想買下模型啦，咁可能會想去下 Gundam Base 啊，同埋咧邊度咧喺秋葉原咧可以買一啲可能一啲斷咗貨嘅模型啦 ，reasonable 炒少少價嘅模型，同埋介紹下咧某一啲必買嘅 kit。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咧，記得撳 like、subscribe 同埋個鐘仔啊！咁啊，第一樣咧，我都知道咧，好多朋友咧嚟到東京，其中一個地方好想去咧，就係 Gundam Base 或 Odaiba 嘅 Gundam Base 啊！咁大家咧要留意下點解咧，你唔可以咧就咁入去，唔係咁簡單嘅。佢咧係有一個網頁嘅，你一定要咧喺嗰個網頁咧 book 咗你個位咧幾時去嘅啊！咁啊，每日咧都係唔同，多數咧。星期一至星期四咧係唔需要 booking 你就咁可以入去嚇，不過唔定嘅嚇。咁啊星期五同埋 weekend 咧係一定要 book 嘅嚇。咁佢哋點解咁做咧？因為咧佢哋咧有唔想啲 reseller 咧就咁入去咧買好多嘢買走，跟住咧高價咧去出邊買。Gundam Base 咧都有好多啲特別嘅 item 嘅，咁我咧都想介紹下。咁啊留意啲咩？咁啊，譬如你多數咧 Gundam Base 咧會有一啲 kit 咧係寫住 limited item 嘅咁樣，係啦 limited item。咁啊，另外一個 mark 咧，佢就會寫住 Gundam Base 嘅。咁呢啲咧，淨係應該Gundam Base 嗰度應該啦先有得賣嘅啫。咁啊，所以咧嗰度咧係有好多呢啲 kit。嗱，講開嚟到日本旅行啦，大家係咪成日咧出街咧用公眾 WiFi？ 如果係咧，就記住用 Surfshark。你哋會唔會同我一樣去 coffee shop、機場、酒店用公眾 WiFi？ 嗰啲 WiFi 咧其實咧都係冇密碼嘅，就算有密碼咧都會貼喺個牆上面。如果有黑客知道咧，就會好容易上到網噶啦。佢哋咧就可以輕鬆攔截你輸入嘅密碼。如果你用 Surfshark， 你就可以保護你自己嘅安全同埋私隱。你哋有冇試過 search 同一張嘅機票、同一個酒店，但係喺唔同嘅國家揾咧就有唔同嘅價錢，因為嗰啲公司咧就會用你個 IP 咧 determine 你嘅消費力。用 VPN 咧你就跳翻另外一個國家，價錢咧就可以平一大半噶咯喎。仲有啊，有啲影片啊同埋有啲新聞咧，有啲國家咧係就睇唔到嘅，咁就用 VPN 一跳咧就可以即刻睇到啦。而家咧 Surfshark 咧就有個競爭嘅優惠，只要去 surfshark.com/Steve 同埋用埋我嘅優惠密碼 Steve。就可以有4個月 additional 嘅服務，仲可以連接無限嘅 device， 所以我全部嘅 device 咧都係用 Surfshark。我喺資訊欄嗰度咧就留條 link， 咁大家咧就唔好錯過啊！咁啊，我又想介紹下呢個咧，我就喺 Gundam Base 度買嘅呢一個 Freedom Gundam Version 2.0 High Contrast。咁啊，我點解覺得呢個好靚？咁啊，首先咧佢好特別啦，呢個佢咧個價錢唔係太貴嘅。7000幾yen嘅啫，咁跟住咧佢咧就有埋個翼咁樣咧打開晒咧，我覺得咧係真係超型嘅，哇！打開晒擺晒喺度咧，真係覺得哇個 overall look 咧真係覺得好特別。你見到成隻嘢藍色咧，咁啊佢咧嗰個佢有少少啲 transparent 啊啲位咁樣咧，佢係一個 kit 咧，你唔使做好多。additional painting 啊，或者一啲 additional 嘅 custom work， 我都冇位可以做啲 painting 啊，咁我就砌咗佢咧，我覺得佢嗰個效果咧已經唔錯啊！我係未砌完嘅呢個嘢，其實佢仲有個盾同埋有把槍我未砌嘅咁呢度咧佢有啲option 咧可以俾你搞嘅，咁譬如呢個 grill 咧。佢係藍色嘅，佢有一個你可以砌翻一個灰色上去嘅，咁佢個 collar 咧砌翻一個藍色嘅，佢嗰啲 armor 咧，佢依邊咧係藍色嘅，咁依邊咧灰灰地銀色啦，咁咧我諗住咧兩邊咧我都遲啲整翻藍色，我覺得咁樣好睇啲咁我未砌完嘅，不過我覺得呢隻真係幾特別幾靚，有機會見到呢隻就買啦，我覺得嗱，如果你哋嚟到咧，唔一定會有呢啲買嘅，我講定先佢一定會有一啲。Gundam Base Only 或者一啲 limited item 一定會有嘅咁呢啲係我嗰日去到有得買咁呢一個點解咁特別咧？呢個莎莎比 special coating 我就好中意呢啲 special coating 呢啲咁特別，點解咧？因為咧我唔使油咧已經好靚啦，佢呢個咧係有啲 chrome 嘅 finish 嘅，咁我就 show 一個 runner 俾你睇啦，佢其中一個 runner。咁你睇下佢嗰啲 armor plating 咧，
係一啲 chrome 嘅 red chrome 嘅係 shiny 咁樣嘅。我相信咧砌好晒咧，呢個應該會好靚嘅。同埋咧，我可能會買一啲金色嘅水貼，我覺得咧砌完呢個咧就會好正。呢度仲有兩個，咁啊呢個咧就係又係一個 MG 嚟嘅嚇，咁啊又係一個 limited item。呢個又係咁特別，呢個咧係叫 mechanical clear。呢個咧係一個透明嘅高達，佢嗰啲 plating 佢全部佢嗰啲 armor 咧係全部透明嘅嚇。咁咧你入邊咧你就會見到佢嗰啲骨啊咁樣。咁啊，另外一個咧又係透明嘅，咁呢個係個莎莎比 version 我呢個透明啦。當年呢個莎莎比咧係000嘅紅色啦，呢個咧又係 mechanical clear。嗱，我兩個咧都未砌，遲啲我砌完咧就做一集介紹俾你睇下。我記得咧以前咧呢個咧係香港都有得買，1800蚊已經有啦。呢個係英國買嘅，呢個係好耐之前喺英國買咗，咁我就帶翻嚟。日本咧，我就砌埋佢，唔算太難，因為我都未砌過一個 PG 嘅高達嘅，唔係太複雜。佢有啲位咧，我係 make 咗啲 mistake 咧，就我都可以 repair 到嘅。仲有咩留意咧？佢嗰啲 parts 咧，你見到佢隻腳咧少少紅色係唔同嘅嘛？呢個係深啲嘅，呢個係 light 啲嘅。呢個高達呢個模型咧，你唔油咧，我覺得個效果咧都可以好好嘅。咁我淨係做咗啲 panel lining 啦，佢俾你嗰啲貼紙咧係好肉酸嘅，我嗰啲貼紙我真係用唔到。咁咧我就買咗一啲 custom 嘅水貼，貼好晒，都嘥咗成10個鐘先貼好晒。不過咧嗰個效果咧，我覺得非常之好。咁當然佢係跟埋佢可以着燈嘅，佢個眼咧有盞燈喺度，有啲 LED 喺度嘅。不過而家唔知點解開唔翻啦，啲電已經死晒啦。佢嗰個 mechanism 咧係唔係下下都開到佢嗰啲燈嘅？不過唔緊要啦，都對呢個模型好滿意。咁呢個咧係佢嗰個嘅飛機啦嚇，咁咧我有個 friend 咧幫我油埋佢嗰啲人仔嚇，所以咧整得好靚。咁佢入邊咧都有個人仔嘅嚇，佢有個 pilot 喺入邊嘅。好啦，咁如果大家咧想留意下某一啲 kit 咧會幾時再出翻咧，就可以睇下呢個網頁啦嚇。咁啊，我覺得呢個網頁咧都幾有用嘅啊。咁啊，跟住咧，你落嚟呢個網頁咧，你就去，譬如去我想睇下 PG Unleashed 啦嚇，咁呢個先嚇。咁咧我就見到咧呢個 PG Unleashed 我頭先介紹嗰個咧，就9月咧會再出翻就係呢個價錢嚇。咁近排咧當然呢個New Gundam 嘅 PG Unleashed 係最 hit 啦嚇。咁咧係今年咧都出過好多次嘅，係啊，所以都呢個咧都容易買到嘅，暫時係啊。咁啊，我當然我都買咗啦嚇。咁咧大家咧就嚟日本之前咧就可以留意下呢個網頁啦，或者你想揾翻一啲睇下咁啊睇下 MGX 啊 MGX 嗰啲 kit 咧我都好中意嘅。咁今年咧就3月咧就呢個咧就出翻一次嘅嚇，咁啊睇下你有啲咩 kit 你揾緊咯，咁睇下嗰個時間你就唔就到，你可以喺日本咧就買翻啦。好啦，咁我而家咧就喺 Odaiba 呢個 Gundam Base，咁我都知道咧好多朋友咧就想嚟呢間，不過咧我都想講聲咧，星期5、星期6、星期日咧一定要 online register， 係啊，咁啊你要1個星期前 register， 你嗰日幾時咧就入去啊，咁咧你先可以俾你入嘅。咁如果你想即日喺星期5、星期6或者星期日入去咧，你一定咧要嚟到依度，嗰度咧有個 QR code， 撳咗入去咧，跟住咧你先可以 register， apply for 一個時間晏啲入去。好啦，咁咧我係2點半嚟到嘅，講有我入去 register 咗咧，咁咧我最早個時間咧都係夜晚7點先可以入去嘅，所以佢個 system 咧係好 stupid， 係啊。咁其實咧 even during the week 咧，除咗依啲啦 OK 啦。
佢咧星期一、星期日佢係寫住 all day 係 web tickets 嘅嚇，所以其實係少少唔定㗎，係啊，最好咧之前做好功課，上去佢個網頁 The Gundam Base Tokyo 睇下邊一日。希望大家明啦，好複雜呢個 system。好啦，咁我就介紹下呢個 Gundam Base 個網頁啦嚇，即係專係去台場嗰度register 一個時間去間鋪頭啦嚇。咁我撳呢度啦，跟住咧嚟到呢度就撳入去東京店啦。跟住咧你就見到呢度寫住 Gundam Base Tokyo 台場。就係依間我去咗嗰間 shop 啦嚇，咁佢呢度咧已經有個 timetable 嘅，咁佢寫明咧成個6月咧星期3同埋星期4咧係唔使約一個時間嘅嚇，咁如果呢啲時間啱你咧就方便啦嚇，不過咧其他時間咧係需要約嘅嚇，需要一個 web ticket 嘅，咁呢度咧寫明咧你就見到7月3號、7月4號、7月5號，如果你想呢啲時候咧入去啦，咁而家係6月27號啦嚇，咁如果你想呢啲時候去間 shop 咧，你就要 from 6月22號至6月28號呢一個時間咧就約啦咁今日咧係6月27號，好啦，咁我就撳呢個 web 呢度啦。咁我撳個 store 啦 ，Tokyo Base Gundam Base Tokyo 啦，跟住我去 pre-lottery 咁你入你啲資料啦，咁跟住咧你就去，譬如我去7月啦咁咧你見到咧我淨係有7月3號、4號同埋5號可以揀，我想邊一日visit 個 store 啦。譬如我就想下個星期6我想去，咁我就要撳，跟住咧你就揀埋你嗰個時間同埋大家記得咧，如果你唔去咧，你一定要 cancel 咗。如果唔係咧，可能佢哋會 blacklist 你，你以後都冇得去因為咧，如果人哋 cancel 咧，你 keep 住 refreshing 嗰個 schedule 咧，你可以再入去嘅。咁我頭先 keep refreshing， 我可以晏晝4點半我已經入去啦。咁即係我晏啲咧，我食完嘢可以入去買一個好 limited 嘅 Gundam。呢個嘢咧係唔使錢，係幾好睇嘅呢個嘢咧係真係幾 special。次次嚟親呢度咧，我都會望一望嘅。不過我諗呢個嘢咧，使唔使要請啲人翻嚟咧，夜晚喺度抹佢咧 ，polish 佢咧 ，keep 住佢白色。如果佢太多雀絲喺度，會唔靚噶嘛？係咪先？係啊。係咪咁啊？哇！終於入到啦！唉，真係要揸我有一張咁嘅牌先可以俾我買嘢啊 ！Purchase ticket 啊，係嘛？你話死唔死？睇下有冇好嘢咯。不過我估冇噶啦。哇！好靚啊！哇！好靚啊！呢個嘢砌好晒就係咁嘅樣。我買到啊！随所にこれまでの知見と技術の細かなアップデートを詰め込んでいますので、迫力のあるニューガンダムが組み我諗 design 呢啲模型嘅人咧，都應該自己係一個Gundam迷，一定係。ぜひお楽しみ。而家咧就多咗呢啲咁嘅細個嘅Gundam呢啲。Freedom Gundam 啊 ，Unicorn 啊。Q 版嗰啲嘛，啲 SD Gundam 嗰啲嘢，我自己就冇啦。應該唔貴啊，1870 yen。
估唔到咧，我真係入咗嚟買咗嘢，係。呢個9000，呢個7000。都唔貴。係啊，其實唔貴啦，個一個咁特別嘅 MG，幾靚嘅呢個，真係好特別。好啦，咁啊，而家咧就喺秋葉原啦，咁咧特登嚟呢度點解咧？我哋去睇一啲炒價嘅高達模型啊！嗰間嘢咧有好多啲高達咧係一啲斷咗貨啊，或者買唔到啊，或者一啲 Gundam Base 先買到嘅貨，跟住咧又即係好快買晒，跟住又買唔到，或者要等多幾年先買到即係難得到嗰啲高達嘅模型咧，就依間有嘅。頭先有人話，咦，有個人喺度嘅，好出奇咩？中意高達模型嘅朋友一定要嚟呢度睇下啦！依間嘢咧全部係Gundam嘅。如果Gundam Base 去唔到咧，嚟秋葉原咧一定要嚟依間睇下。就算你買都睇下啦，你唔好預啲嘢會平咯That's the only thing。咁咧佢擺得好整齊嘅，譬如 HG 嗰啲咧，佢會擺埋晒一齊嘅。呢啲 metal build 即係佢已經唔使砌㗎 ，and it's made of metal 咁同埋佢啲色已經好靚嘅，所以你乜都唔使做，已經係一個好靚嘅完成品咯。metal build 係咯，咁你見到呢啲價咧 ，for 呢個 size is like 6萬幾蚊，係啊。すみませんね。この MG のフリーダムガンダムありますか？これ。ごめんなさい、ちょっと売り切れですね。哦，OK，算啦，其實係我想 show 個係一個 MG 嚟嘅 Freedom Gundam，佢嗰隻色咧一半透明一半藍色，好靚嘅整得。正常6000 yen 已經有啊，炒得好貴嘅嗰隻。我4萬 yen 我都見過，係啊，炒得好貴。嗰隻咧淨係 Gundam Base 有得賣嚇。Gundam Base 嗰啲模型咧會寫住 The Gundam Base 係啊。同埋依間嘢咧係冇 tax free 嘅，嗰個價就要俾嗰個價。呢隻咧都好靚嘅，呢隻咧係白色同埋一個好特別嘅 coating MGX。咁原價我唔知佢幾錢啦，不過炒到12萬啊，600 pounds 係啊，600 pounds。好啦，咁今集咧我就講咗嚟日本咧去邊度買高達模型啦，去邊度睇高達模型啦，同買一啲咩 kit 係啊，大家咧留意呢啲 limited item 嘅章 Gundam Base 嘅章係啦，唔好錯過呢啲章啊！呢啲章多數係好嘢嚟嘅，你咧就可以買埋呢個好正嘅 New Gundam 93嘅 PG。好啊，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啦，覺得有用啦，嚟到日本咧買多啲高達翻屋企啦，係啊，下一集再見，拜拜。